今日維修呢一部係紅酒櫃，係 BRAMDT 嘅 model 係 CAV50X。我而家幫佢加翻蝕種，睇下個情況。貌似已經開始凍啦，條管已經有水。咁睇返去裏邊，而家係29度。好，把風扇燒咗，轉頭要拆把風扇出嚟處理。整咗把風扇佢，咁明顯感覺係凍嘅，睇唔睇到？已經有水珠發爛。咁係啦，呢個牌子專業維修紅酒櫃。